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食個豬尾蒿，今日同大家嚟到呢啱啱新開張咗冇腳嘅呢間蒸滋味試下㗎。喺列治文山嘅呢間蒸滋味呢，喺拍攝期間呢係啱啱開張咗2個禮拜到嘅啫。蒸滋味呢一度呢，最主要呢係食嘅養生燉湯同埋龍仔蒸飯㗎。菜單上面嘅選擇就唔算好多。燉湯方面呢，有幾款都係我哋平時廣東人呢都好中意飲嘅，好似花旗參燉竹絲雞、南北杏海底椰燉鷓鴣、水鴨湯、胡椒豬肚湯、龍仔飯呢就冬菇雲耳蒸滑雞、鹹魚肉餅、豉汁桂花魚等等㗎。咁佢而家新張期間呢，佢原價係24個半嘅，呢個套餐呢16個8毫8就食得到啦。除咗蒸飯同埋燉湯之外呢，佢哋呢度仲有啲湯麵同埋烏冬啦、點心同埋呢甜品嘅。咁我今次呢就試咗佢哋原價24個半嘅呢個呢蒸飯同埋燉湯套餐。燉湯呢我就揀咗一個蟲草花響螺竹絲雞，個龍仔蒸飯呢我就揀咗臘味蒸飯。新張期間呢，呢個套餐呢16個8毫8就食得到啦。個燉湯呢夠晒熱辣辣，鮮甜香濃得嚟呢又唔會話太過鹹，夠晒滋潤啊！湯裏邊嘅料呢都唔少㗎。你見到呢，佢有竹絲雞啦，仲有瘦肉啦、蟲草花，嗰個湯呢好香嘅陳皮味道。哦，原來呢真係揾到呢陳皮喺裏邊㗎，響螺肉啦，仲有紅棗添㗎。中燉湯呢啲料呢畢晒出嚟呢，有成隻碗仔滿晒㗎。碗燉湯啲湯渣呢都好入味啊！我連啲湯渣呢都食埋啊！個龍仔蒸飯呢都係新鮮蒸出嚟，熱辣辣。臘味飯面頭有啲菜心，飯上邊呢就有啲臘腸、潤腸同埋臘肉。撥開啲菜心，你可以睇到呢下邊嗰啲臘肉呢、臘味呢都幾多下㗎。個籠下邊呢就有啲荷葉喺度墊咗底，所以呢嗰個蒸飯呢就好香嘅荷葉味。個蒸飯呢唔需要加添任何嘅豉油，嗰啲臘味嘅汁呢滲晒落啲飯度呢，香噴噴，已經夠晒味啦。啲飯呢蒸得啱啱好，唔會話呢濕立立，有返啲咬感。咁樣今餐嘅飯後感呢，就係16個幾，原價20幾蚊啦，而家啱啱新開張做到嘅6月尾呢，都係16個幾，我覺得性價比呢就超值，就算係原價咧，我覺得都係抵嘅。咁佢個湯同埋個龍仔蒸飯呢，我覺得呢係熱辣辣啦，我最中意佢就係熱辣辣啦，同埋佢唔係話真係好鹹啊，咁我食完之後都唔覺得口渴，咁啊味道都唔錯啦。咁我覺得呢就係即係家常便飯呢，就譬如你平時晏晝唔知食乜嘢啊，就喺呢度食翻個龍仔蒸飯啊，飲翻碗湯啊，咁樣都係多咗個選擇㗎。咁大家都可以嚟試下㗎。